Hello， 大家好，咁我今日就會開封呢本雜誌嘅贈品咧，就係一粒 Prism Stone 同埋呢個嘅文具套裝啦。咁可能會有啲聲嘅。哎呀，咁就係咁啦。咁呢本咧就係Sogo嗰度買嘅，但上次 CIAO 嗰本就係喺東京房嗰度買嘅，咁樣啦，有粒 Prism Stone 同埋文具套裝啦。咁我開咗文具套裝先啦，已開始。呢個袋其實係屬於伊藤嘅，即係呢個屬於佢嘅，因為佢係化妝。呢個袋係適合伊藤嘅。等一陣，我揀翻啲燈先。開燈，頭先冇開到。咁啦，咁我揾翻本開先，個袋，跟住啲鉛筆原子筆、間尺、擦膠，擦膠啦，間尺。原子筆，最後係鉛筆，咁樣啦。咁跟住咧，就係一本記事簿啦，開封。記事簿，記事簿。咁裏邊就係咁樣嘅，我可以攞呢個袋嚟袋晒入邊啲嘢啦。咁跟住咧就係開封 Prism Stone 啦。Prism Stone。一字嘅呢個 Prism Stone， 有本雜誌嘅主名，圓面嘅，可能大家睇唔清楚，圓面嘅有字啦。等一陣，係啦，有字嘅。咁嗰個字咧就係呢本雜誌嘅主名，就喺呢度刻咗個字落嚟啦。咁咧，呢粒 stone 咧就係呢條裙，就係呢條裙啦，就係呢本雜誌《星光少女漫畫》嗰條裙嚟嘅。呢三條加埋另外呢廿呢條啦，就係呢條啦，飛馬感啦，你哋見到呢個袋飛馬感。如果係開呢啲袋嘅話，一定係飛馬感，但都會有人買㗎啦。不過佢講飛馬感咯。就係咁，今日嘅開封就係咁多啦。希望咁我下次會介紹呢本雜誌，希望大家鍾意啦。好啦，拜拜。